Hello Marvin啊，咁啊呢條片咧會同大家咧分享星期日嘅心水嘅。嗱，今期嘅賽事啦，咁啊適逢喺呢個五一假期嘅中間啦吓，咁啊呢幾日假期啦，咁啊應該都好多朋友咧都會選擇咧外遊噶啦吓，我自己都唔例外，我都會咧出去行個圈嘅。咁不過咧，你話如果留喺香港作為馬迷啦，都一定係不受寂寞嘅，因為咧今個星期六啊又有越洋轉播賽事啦，咁啊分別啦有英國同埋澳洲嘅賽事啦。咁另外咧星期日咧除咗有本地賽事，咁亦有咧呢個重點賽事三級賽嘅皇太后紀念杯之外咧，亦都咧有一場咧日本嘅越洋轉播賽事春季天皇賞，咁跑呢個3200米嘅。嗱，咁啊講開呢場春季天皇賞啦，咁雖然咧我而家錄片嘅時間咧，咁啊仲未咧有排位出嘅，不過咧有匹馬咧大家咧一定要留意嘅，就係咧北十字星。嗱，呢匹北十字星咧就係咧啱啱舉行咗冇幾耐嘅大阪杯嘅盟主嚟嘅，咁啊亦都啦呢一場春季天皇賞啦，就係咧日本嗰邊春古馬三冠嘅第二關，咁啊頭關北十字星已經贏咗啦。第二關咁啊當然咧佢又唔會想錯過啦，因為咧喺日本方面啦，咁啊有好多啦乜嘢三冠咁樣嘅，咁啊如果對比翻香港啦，唔算話一啲即係好重要嘅名譽啦，或者係點樣，但係咧喺日本嗰邊就唔同啦，因為日本嗰邊咧就配種事業，如果有匹馬係有呢啲即係名譽嘅乜乜馬三冠啊，乜乜系列賽嘅冠軍咁樣咧。咁到時喺佢嘅配種事業嗰度咧，叫價咧就肯定會更高。咁同埋呢匹北十字星咧，亦都係北部園區之後。咁北部園區咧服役嘅時間咧，都曾經咧兩勝呢個春季天皇賞嘅。咁啊，所以咧呢匹馬無論戰意啦，或者咧實力嚟講咧，喺呢場春季天皇賞咧都值得咧睇高一線嘅。咁所以咧大家咧一定要留意呢匹馬啦。咁另外啦，啱啱嘅賽日啦，咁騎師黃志雲咁喺今季第6次咧犯呢個不小心策騎，咁結果咧破財兼咧又要停賽啦。咁另外咧即係聯想到一樣嘢，就係咧一個騎師，你話如果咧係抱住一個打工嘅心態，唔係話即係點樣求有功好似但求無過，或者咧經常性係犯一啲錯誤嘅話咧，其實對於佢個騎師前途嚟講咧，真係咧絕對一件壞事，一定咧喺香港嚟講咧，一定係冇運行嘅咁陣間同大家講下啦。咁好啦，咁而家我 Marvin 嘅片啦，咁喺呢個頻道嗰度上片嘅，咁大家記住咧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咁有片出啦 ，YouTube 就會通知你睇。咁另外記住睇完片啦俾個 like 留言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對於我 Marvin 嚟講就係最好嘅支持。咁仲有咧大戶情報，咁繼續喺我副頻道嗰度更新嘅。咁大家如果想每個賽日咧有其他嘅資料可以睇下嘅話咧，咁記住咧訂閱埋我嘅副頻道啦。我作為咧一個以老細嘅心態咧去睇一個員工啦，我覺得一個員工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交俾佢任何做嘅嘢咧妥妥當當真係交到貨。咁其實比起咧一個員工即係佢翻嚟可能8個鐘10個鐘，但係渾渾噩噩，偶然犯下錯誤總之咧就俾唔到信心咧交俾佢嘅話咧，咁寧願一個真係可能會遲到早退，但係咧佢交貨妥妥當當，幫公司賺到錢咧，我覺得咧呢啲員工咧就更可取嘅。騎師作為呢個職業咧，佢係比較特別啲嘅，佢係介乎於員工同埋老細之間，因為咧佢固然知啦，一定要即係要做嘅事妥妥當當啦。另外佢亦都需要咧有表現，咁樣先有練馬師咧可以交啲馬咧去俾佢騎。好似黃志雲呢個情況啦，而家嚟講咧就真係高不成低不就啦。因為咧，自從佢即係升格做大師傅之後啦，咁其實咧佢嘅優勢咧叫做係進一步減少咗。冇錯，喺香港嘅馬圈嚟講咧，呢條路係會比較難行嘅，係嘛？咁但係咧都一定要即係既然你選擇得呢個職業，咁都冇辦法，都要根據遊戲規則去做噶啦。即係好似佢今季咁啦當然佢有即係好表現嘅時候啦。但係你話即係咁多次犯上不小心策騎，咁對於喺練馬師嘅角度嚟講啦，交匹馬俾你，
變咗個信心咧就唔係太大，因為咧即係都唔知你會搞，即係逐啲講句啦，搞啲乜嘢出嚟係嘛？咁大家咧亦都可以咧留意翻啦，其實黃志雲啦之前嗰幾次不小心拆騎咧，其實咧都冇乜練馬師咧會話就係即係唔好話認好似認同佢嘅講法咁樣，或者幫下口幫佢咁啦。你會發覺咧就係其實練馬師都係叫做冇踩多腳就算㗎啦，即係好明顯就係話其實佢哋都唔滿意佢嘅解釋或者佢嘅表現，不過就唔踩多腳咁解啦。咁所以咧，其實咧，黃志雲咧真係咧要真係好好諗下。如果佢仲係想喺呢個騎師事業嗰度發展嘅話咧，真係要戒下呢一樣嘢啦。或者咧，佢可以向佢嘅師兄學習啦，蔡明紹啦，係嘛？蔡明紹都啱啱啦，終於贏到佢2026年嘅第一場頭馬啦，咁佢守齋都守咗好一段時間啦。不過咧，佢雖則即係贏唔到馬啫，但係咧，都好多時啦，都會有啲馬可以上名咁樣咁對比翻黃志雲啦其實我覺得咧，蔡明紹係佢一個好好嘅學習對象喺一個低潮嘅時間，咁睇下點樣做好自己咁樣先至咧可以得到支持噶嘛，係嘛？練馬師其實咧佢嗰個身份都係一個類似老細咁樣，都係睇下邊一個人信得過嘅。咁咪交隻馬俾佢咯。你信唔過嘅講真一句喺呢個馬圈嘅生態，人哋咧好難會俾啲好嘢你嘅咁希望啦，黃志雲啦，嚟緊嘅時間啦可以咧做翻好啲啦。好啦，咁跟住咧同大家分享咧一匹咧星期日嘅心水。嗱，大家記住啦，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嗱，另外啦，我哋分享免費資訊嘅 WhatsApp 咧已經換咗新嘅啦。嗱，各位朋友，如果想收到我哋免費資訊嘅話咧，咁記住啦，加我哋新嘅 WhatsApp number 啦。今次我 Marvin 同大家分享嘅心水咧就係第9場3班2000米。嗱，呢場入邊咧有匹馬咧對上一次咧就跑輸得非常之難睇嘅。不過咧見到咧今次個人馬配搭同埋呢個賽前部署咧，俾我嘅感覺咧係有種咧係呢次咧痛定思痛嘅感覺。咁加埋呢匹馬啦喺3班嚟講咧，絕對咧係有實力嘅。嗱，我大膽預測啦，今期賽事咧可以見翻佢嘅真身嘅。呢匹咧就係姚本輝馬房4號馬型好威風。嗱，今次咧繼續起用徒弟見習生啦，係袁幸堯。嗱，呢匹居前馬啦，早幾場嘅狀況咧都唔係話太好嘅。咁前一次啦，跑呢個2班1800米咁跑第6。嗱，呢一場咧，我當佢對手太強啦，大前次咁跑呢個3班2000米，末段咧未到終點咧就已經腳軟啦。咁安順仁啦，金成江就話咧可能係有個重磅嘅影響啦。好啦，睇翻最近一次咁跑3班宿程跑呢個1600米。本身已經唔算話咧呢個路程咧係特別擅長嘅，咁加埋呢個閘亦都出得唔係咁好，居前變後上成程咧完全係冇嘢睇。咁正路啦，你話咧如果再買呢隻型好威風嘅話咧，應該等佢咧即係近啲先至再買啦。不過咧馬房睇嚟咧就冇怪咧當次嘅騎師袁幸堯嘅表現喎，亦都喺好短嘅時間內咧再做多啲功夫。咁同時咧，好多課咧，亦都咧安排翻咧袁幸堯咧喺晨課咧親自咧操理匹馬。咁本來咧徒弟幫師傅操馬，咁當然係天公地義啦。不過咧睇個部署情況，我認為佢今次咧跑翻一個比較啱嘅路程，喺有減磅唔使孭住咁重嘅情況之下咧，似乎想喺呢期賽事咧再搏多一次。嗱，事實上啦，上場擺袁幸堯落場啦，都擺明咧係想試啲新嘢㗎啦。不過咧就試唔到咁解嘅啫。今次亦都由上次排12檔縮翻入去排個6檔度。咁對於呢匹咧要擺前走嘅馬嚟講咧，咁其實都幫到唔少噶啦。嗱，我估計啦，之前咧袁幸堯表現得就麻麻地啦，師傅咧唔多唔少咧都有同佢傾翻下嘅。咁今次再交呢匹型好威風俾佢，咁肯定咧都要打醒12分精神噶啦。咁喺呢場啦，快馬唔多嘅形勢之下，擺喺前面嘅，甚至自己領放嘅，我估計咧佢都會有翻啦，可以同上次咧完全唔一樣嘅表現。咁今場最大對手啦，應該就係1號嘅有形光啦。跑法同埋檔位嚟講咧，大家咧都大同小異噶啦。最大優勢咧就係咧今次咧大家咧相差10幾磅。型好威風啦出閘醒醒定定嘅話咧，呢場馬咧佢都會有一定嘅優勢嘅。
今次我 Marvin 啦提供嘅心水啦，就係呢個第9場3班2000米嘅4號馬型好威風。希望今次可以咧即係現個真身俾翻大家啦跑好啲，可以咧幫到大家贏錢啦。亦都預祝大家咧5·1呢個假期大家開開心心過啦。亦都預祝各位啦喺呢幾個賽事入邊啦大家咧都贏多啲。